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好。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呢一節聖經，就係請你哋回想先前嘅時日，係希伯來書10章32節。當自己睇到呢一節嘅聖經嘅時候咧，就嗰個嘅思想翻到去好耐以前就係咧自己領洗嘅嗰一刻自己咧係讀緊中二嘅時候咁嗰個係個聖誕節嘅夜晚最記得嘅嗰一幕咧就係領完洗之後拎住嗰支神父俾嘅嗰個領洗嘅蠟燭咁咧一路走翻屋企好遠嘅一段路但係咧記得咧走得好興奮嘅，好開心咁咧就即係其實呢個都係好特別嘅一個安排因為咧喺自己屋企我係第一位嘅基督徒第一位領洗咁，後來咧亦都影響咗自己嘅細佬妹啦咁樣咁慢慢自己爸爸媽媽都領洗咁咧就即係睇到天主咧喺冥冥之中咧佢嘅引領佢嘅降福第二個回想嘅先前嘅時日咧就係自己嘅聖召啦即係點解會咁奇怪會入咗方濟會做咗神父咧本來自己原來參加嘅堂區咧就同方濟會無關嘅咁但係咧當年本堂神父咧就引入咗女輔祭咁幾十年前啦好新自己咧好難接受咁於是咧就同本堂神父咧有啲嘅即係爭拗咁後來咧自己就離開啦咁就輾轉咧就去咗即係一個由方濟會負責嘅聖堂咁因此咧就認識到佢哋嘅會士啦咁覺得咧呢個修會都幾吸引自己喎咁就入咗呢個團體仲咧即係做咗神父咁呢個咧就係我回想先前嘅時日咧所體會到嘅上主喺冥冥之中俾自己嘅引領啦俾自己嘅所謂安排咁但係呢份安排咧唔係話佢咩都定晒嘅，而係咧佢喺愛裏邊俾我自由，但係吸引我，叫我係去做我自己嘅決定，但係又係佢願意我做嘅決定呢個好奧妙、好特別嘅咁我相信咧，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呢啲嘅經驗，所以我都好希望咧喺呢個時候邀請大家同我一齊回想先前嘅時日好能喺嗰度睇到上主嘅降福上主嘅引領即使咧先前嘅時日有時我哋會遇到困難啦唔係完全嘅順意啦未必好開心或者甚至咧嗰陣時覺得天主唔知喺邊度但係咧過咗之後，我哋望翻轉頭咧原來佢就喺嗰度，佢時時同我哋一齊咁願意我哋回想呢一個先前嘅時日嘅時候咧，就發現到天主真係對我哋咧不離不棄嘅。希伯來書10章32節，請你們回想先前的時日。